喂，用石橄欖嚟煲湯啊！你唔好剪咗啲梗去啦，放埋一齊入去煲啊！啲作用爭好遠噶。哇，飲落去甘甘甜甜，仲有鮑魚嘅鮮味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嗱，好多嘢咧我就唔方便講嘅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查一查。特別係屋企隻麻甩佬啊，好中意吞雲吐霧嘅。天氣乾燥啊，飲多水都話唔夠。講嘢嘅位置啊，輕合合。嗱，八姑呢條視頻啊，你唔好走寶，認真聽啊。石橄欖咧又叫石仙桃喎，喺潮汕福建一帶啊，好出名噶。佢哋嗰邊都唔夠用啦，所以我哋呢邊啊好少見得到噶。佢入邊有豐富嘅多糖同埋微量元素。我哋嘅豬肺同埋講嘢嘅位置啊，好中意噶。先用啲水浸佢下，跟住用你老豆隻牙刷啊，將佢擦乾淨。要連埋啲葉啊同埋梗一齊煲啊，先掂當噶。嗱，靚嘅石橄欖咧，佢啲枝同埋葉啊好綠噶，啲果咧實唔使好大粒噶吓。你就咁嚼佢啊，金金地嘅。呢個石橄欖咧，我都揾咗好耐啦，得秋冬天先有噶吓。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收到貨咧，記得放冰箱或者將佢曬乾佢，咁就放得長時間啦。有條件咧就準備好幾隻鮑魚，最好連埋殼一齊煲，好聚火噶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嗱，同樣都係用你老公嘅牙刷吓，將啲鮑魚殼擦乾淨佢，同埋啲豬骨一齊飛水。水滾啦，我哋將啲豬骨擺落去。石橄欖唔使多噶，一家大細放3-4條咁就 OK 噶啦。鮑魚殼同埋鮑魚，放多幾粒無花果落去，清清甜甜。細路哥追住飲啦。唔少得咧就係一塊82年嘅陳皮，大火煲佢半個鐘。再擺埋啲紅蘿蔔落去，文火煲多佢半個鐘咁就 OK 啦。湯就煲好啦，放少少鹽落去調味就飲得噶啦。你睇下啲湯色真係出晒味啦。唔好講咁多，飲啖先。哇，嗰啲石橄欖嘅味啊，真係好清甜啊！哇，飲落去甘甘甜甜，仲有鮑魚嘅鮮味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尤其秋燥天啊，呢度乾確，飲幾多水都話唔夠嘅。嗱，呢條視頻記得收藏啦，如果唔係碌走咗揾唔返㗎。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